當睡衣咯，但係好抵喎，好 Q 喎，唔係即係你加件褸喺出邊咪靚咯，邊有叫你着晒成黐攞線？應該人咁喎喺呢度。今日好好天啊！我哋係啊，成大個 lobby 係餐廳未研究。即係不如你 join 個早餐咯。我行錯路啊！都係要行呢條橋先過到去啊嘛，啱啊！你唔記得行條橋一定係咁樣過嘅咯，啱啊！我實豬豬，我早餐，嗯，多謝。唔錯，唔係喎，好似行錯喎。啱啊！唔係啊，真係好似錯咗。啱啊！錯咗啊！啱啊！行錯咗啊！啱啊！行錯咗啊！點解？